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，我係惠州貝殼燈入合信第3 Vivian。大家好，我係小羅。嗱，上一集咧就嚟到呢個海逸灣南區咧，就帶咗一套3房俾到大家啦。係。咁今集咧就係帶一套2房嘅。都係呢個性價比嘅，即係有特點嘅一啲單位啦。係啦，就視野開闊啦。係啦，然之後睇日落啊呢啲，同埋咧都可以睇到海景嘅。係啦，咁冇使講嘢啦，我哋3期咧就係方便噶啦，呢啲就即係你唔理喺邊個小區住咧，都係方便嘅。係。但我呢度呢個小區咧，出去個綠道咧係最近嘅一個小區啦。係啦。一出去就係啦。冇錯。OK，呢啲唔需要多講啦。去睇盤。OK，出發。睇樓先。OK 啦，咁我哋上到嚟啦，咁呢一套咧就係67平西向嘅2房，咁我哋咧就係海逸灣南區嘅邊位呢個位置啦。咁之所以我哋睇出去嘅話咧，就係呢個即係前面冇咩高樓嘅，咁就唔係好似7號樓、8號樓咁樣前面有啲樓擋住啦，所以咧就sorry 係8號樓、9號樓。嗱，咁之所以咧，我哋呢個視野就開闊啲啦。睇翻嘅咧就係海鮮街，好似我哋上一集拍嘅咧就係呢個戶型嘅02啊嘛。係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咧就過到嚟隔離呢度咧，就係呢個係睇翻海景嘅。即係睇翻我哋呢邊咧，就係一個西南朝向噶啦。即係再遠啲咧，都可以睇到我哋一期啊，同埋華園小徑灣嘅一個沙灘喺嗰度嘅。係啦，同埋咧，我哋日落晚霞都可以睇到喎呢度。係啊，因為佢西南朝向啊嘛。包括咧，就算話過年放煙花咧，我哋呢度都可以睇到噶。正正睇住喎。係啊，即係沙灘放又睇到啦，跟住呢邊海鮮街放又睇到啦，喺芝石公園放媽祖廟嗰堆啦，又可以睇到嘅。係啦，我哋先睇下雷龍呢度啦。咁雷龍呢度咧，亦都係有一個長皮乾裂啦，呢個跡象㗎上面啲乾裂咯，但係出邊嘅呢個咧就 O K 嘅。露台係 O K 冇問題㗎。牆身咧係保養得 O K 嘅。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呢啲家私電器咧，業主都係留低唔拎走㗎啦。所以你需要咧就唔使買呢啲方面嘅嘢。要求高嘅話咧，可以置換一下啲家私電器。係啦。要求唔高都可以入住。我哋呢個業主咧，係一手業主，都係一個香港業主嚟嘅。係啦，呢個即係入門呢度咧，佢雖然話即係前邊同呢個四房呢個牆比較近啲，但係呢種戶型咧會比較通風。係啦，佢係對流嘅。係因為佢係冇個防火門喺個擋住個風㗎啦。咁我哋咧，即係如果想更加通風咧，就整個紗窗門喺度咧。咁夏天嘅時候一打開，佢係斜通嘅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哋睇翻細房呢度啦。嗱，喂，呢度係 OK 嘅。呢個業主仲係玩古箏嘅喎，呢度仲有個古箏喺呢度嘅喎。老師嚟㗎，佢做老師㗎。已經落。你睇下呢啲古箏老師，呢啲都有。喂，嗰個成間屋咧，即係房間呢度保養係 OK 嘅。你話乾裂包括滲水漏水嘅跡象就唔好。咁我哋睇下主人房呢度嘅情況如何先。不過佢，你睇呢啲都未拆，都未拆嘅喎，都係新嘅喎。呢個業主。海馬嘅床墊嚟嘅咁佢嘅呢度窗台下邊，靚仔。呢邊睇埋。呢度，呢個係係裂啫，唔係滲水。係。基本上呢度係冇問題。咁佢牆身 OK 嘅。所以呢間屋咧就唔需要話大質呢方面嘅嘢咯。係啊，同埋佢啲地板咧都保養得比較保養 OK 嘅，係啊。睇埋衛生間。衛生間呢度咧就冇乾濕分離。因為呢種戶型咧，佢係做唔到乾濕分離嘅。因為佢又去到即係海逸灣29棟開始，到迎海南區北區嗰啲咧，開始先至有嗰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即係升級版嘅73平、75平咯。係，但係咧，我都睇到有啲業主咧，佢直接就將呢度做一個趟門，或者係更加犀利嘅咧，佢將呢道牆
都打咗，嗯然之後喺個生活露台即係做一個浴缸嘅，我都見過有一套有，但係呢種咧係比較少咯，唔係啊多。因為唔係話咁多人，因為戶型細，你再放個浴缸咧就真係窄咗啲㗎啦。嗱，咁廚房入邊嘅話咧係真係比較乾淨，所以我哋啲香港業主都係保養啲屋咧都係屋企比較乾淨啲嘅。不過有歲月嘅一個痕跡喺呢度，因為呢啲係啦即係貴嘅，即係呢啲上面甩皮啦，甩皮啦係啊，即係佢油嗰啲乾油啊應該。包括呢度都係，嗯即係如果呢種咧，我覺得即係重新油翻個油漆，或者係你直接換咗佢都得。或者係即係搣咗呢啲整乾淨嘅貼嗰啲貼紙都得嘅，貼紙啊，係啊。換一種風格都 OK 嘅。業主咧，佢哋裝咗電水器電嘅熱水器，個煤氣錶係未裝嘅。嗯咁如果我哋而家裝嘅話咧，報章裝咗之後咧，咁而家呢啲升級版咧就直接可以喺微信嚇沖食㗎。係啦就算話你半夜煮宵夜嘅時候冇煤氣，你都直接微信上面沖嘅。係啦。咁呢個生活露台呢度咧，佢都係可以封埋呢個窗戶㗎啦。就唔好咁大層咯。係上面嘅天花都係 OK 嘅。其實你話煤氣呢啲咧，管道呢啲已經係接喺呢度嘅，但係咧你要買一個即係煤氣爐，然之後咧叫佢過嚟接佢會直管就得啦。接幫你開窿，呢度打個窿喺下邊游過嚟，跟住於上面再接翻上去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就會好睇啲啦，同埋實用好多。好嘅，但我哋睇下攝影師嘅推薦先，然之後展示俾觀眾朋友睇下。OK 啦，咁我哋睇完推薦啦，總結翻呢一套咧就係潮西67平高層嘅兩房，然之後咧就視野開闊。呢種咧佢都係一個海景嘅，即係睇到海景啦。係啦最主要嘅即係我哋落樓去嗰個綠道咧非常近啦，包括市場啊、交通中心啊，呢啲都係唔遠嘅。係所以都係屬於一個方便嘅一個小區嚟嘅。冇錯啦。咁依家佢業主嘅一個實收價咧就係34萬㗎。即係包括呢啲家私電器啦，佢都係留低唔拎走㗎啦。係啦。如果係唔中意呢個單位嘅咧，或者係想過嚟現場睇嘅咧，亦都可以私信翻我哋。我哋有其他好多嘅啲房源可以俾到大家選擇嘅。係啦，亦都有專車接送，咁你預約翻我哋就 OK 噶啦。係。OK 嗱，咁介紹到呢度啦，咁亦都歡迎大家訂閱翻我哋嘅頻道，同埋俾一點讚我哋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